咁真係好正喎，大佬俾人即係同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，我是大夫，大夫，我哋終於有得去旅行喎。冇錯，咁點解咧？因為新加坡政府咧就開放咗呢個 VTL 嘅 travel 喎。係啦，咁 VTL travel 嘅全名係咩咧？VTL travel 嘅全名就係 Vaccinated Travel Link 啦。意思咧即係如果你喺新加坡咧，你係可以去指定嘅國家去旅行嘅。但問題一定要打晒疫苗先去到。係啦，你一定要打晒2支疫苗咧，跟住攞埋個 cert 咧，你就可以去。咁我哋依家究竟可以去咩國家咧？咁其實原本咧就可以去呢個德國啦，同埋文萊嘅，係啦。但係去德國同文萊嘅時候咧，你可能係需要 check 好多次嘅 PCR test 嘅，係啦。但係今次嘅 update 咧，除咗加咗好多國家之外咧，亦都係減少咗 PCR test 嘅。咁真係好正喎，因為其實做 PCR 嗰個感覺都唔係咁良好啊，講真。係應該就麻麻地㗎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如果大家有睇新聞咧，都會見到咧好多嘅國家咧，其實都係唔使做呢個 PCR test 嘅。你去到之後係啦，咁咧。通常咧最少你都要做2次咯，但係視乎唔同國家咧，都係要做唔同次數嘅 PCR test 嘅。咁究竟今次新增嘅國家入邊有冇呢個日本咧？因為我自己係好想去日本嘅。日本同澳洲呢兩個熱門嘅國家其實都仲未開，但唔使擔心嘅，因為新加坡政府咧就好積極咁同澳洲同埋日本嘅政府傾緊。最近睇嘅日本新聞咧就發現咧東京嘅感染人數咧就只有20幾個人嘅啫。咁應該有希望喎，好快都。東京嘅入境人數真係非常非常之少。咁澳洲方面咧，我都希望佢嘅情況可以快啲改善啦。係啦，咁有啲咩國家先？咁雖然就冇呢個澳洲啊、新西蘭同日本啦，係咪？但係亦都有一堆嘅歐洲國家嘅。咁係有邊堆咧？譬如係丹麥啦、法國啦、意大利啦、荷蘭啦、西班牙啦、英國啦，同埋美國，仲有加拿大嘅。咦，即係除咗歐洲國家之外，仲有美國同加拿大喎。係啊，仲有啲北美嘅國家可以去。咁其實呢啲國家都係比較熱門嘅國家嚟嘅喎。係啊，其實咧亞洲仲有另一個地方可以去嘅。咁應該係韓國啦，係嘛？冇錯，係韓國嘅，係啦。咁我相信好多嘅人都好想去韓國嘅，因為近啦，係咪？特別呢排呢個魷魚遊戲啊，係啊，咁紅啊，大家應該都好想去韓國。係啦，咁你有冇打算去邊個國家旅行咧？咁其實我都諗住喺12月度去旅行嘅。咁如果去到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喺嗰度拍片啦，係咪？咁你諗住去邊個國家咧？咁到時大家就知㗎啦。好啦。咁講翻究竟打咩針先可以去旅行咧？咁其實咧新加坡嗰2支疫苗咧，Moderna 同埋 Pfizer 咧都係可以去嘅。咁除咗打疫苗之外，其實仲有其他嘅嘢你要遵守嘅，係啦。譬如如果大家喺外國嚟新加坡嘅話咧，咁你就要 down Trace Together 啦，係啦。咁你每一次入商場啊等等嘅嘢，你都要check in 㗎嘛。咁如果我哋想去外國旅行嘅話，使唔使攞一啲證明咁樣嘅咧？咁其實如果你喺新加坡住嘅話，其實你只係需要去 SingPass 個 app 啦，跟住再去呢個 Health Hub 啦，然之後再 apply 嗰個 Vaccinated 嘅 certification 咧，咁你就可以去㗎啦。咁憑呢張嘢咧，其實你去到一啲 VTL 嘅國家都認受嘅。咁真係好方便喎。係幾方便。咁其實仲有一樣嘢要注意嘅就係，如果你唔係新加坡嘅居民或者係 PR 嘅話咧。即係好似我哋咁，係啦，即係你一啲 long-term pass holder 啊，或者係一啲 work pass holder，係啦 work pass holder 等等嘅人嘅話咧，你咧係需要申請一個 VTL 嘅 pass 嘅。咁個 VTL pass 咧，咁就去翻嗰個網度申請得㗎啦。咁啲資料咧應該都唔複雜嘅。咁當我依家去旅行先啦，除咗我要呢個 VTL pass 啦，跟住要打針嘅證明啦，係咪？咁我其實仲要買一個至少3萬蚊 coverage 嘅保險嘅。咁呢個保險有咩特別咧？係普通買嗰啲保險就得，定係要特別嘅保險？咁其實呢個係一個普通嘅 travel insurance 嚟嘅啫。咁但係呢3萬蚊裏邊一定要包呢個 COVID-19 嘅 medical treatment。咁就唔係普通你就咁求其買個 cover 3萬蚊嘅 travel insurance 就得嘅。所以揀時候都好小心啊，要揀啱保險嚟買。咁其實我都相信咧，依家大部分嘅 travel insurance 都會包 COVID-19 嘅，因為如果大家要去旅行嘅話，咁依家最嚴重或者最受影響嘅一個病毒就係呢個 COVID-19 啊嘛。係啦，咁當我有呢個 VTL pass 啦，然之後有呢個打針嘅證明啦，然之後再買埋保險，再買埋機票，再買埋酒店，係咪？咁我仲有一樣要做嘅，係咩咧？就係要預先 book 咗呢個PCR test。係喎，因為你係48小時前要做啊嘛。係啦，係喺你去機場之前嘅48小時咧，你就可以去指定嘅 clinic 咧，就做呢個 PCR test 啦。係啦，咁翻到嚟新加坡機場咧，又要做1次啦。啱先都提到啦，就唔一定淨係做2次嘅，係咪？咁有可能咧，去到譬如係韓國咧，有可能要做多次嘅，即係去到韓國嘅時候。你可能落機就要做1次，咁樣咯。咁大家詳細咧就記得睇翻唔同國家嘅一啲唔同要求。同埋我記得呢個機票應該都係有特別嘅航班㗎喎。冇錯啊！咁其實我最初開始揾一個 VTL travel 嘅時候咧，我有一樣嘢好 confused 嘅，就係究竟我搭飛機去嗰程係咪都要 VTL 嘅機咧？咁其實唔係嘅。如果你喺新加坡出境嘅話咧，你係唔需要搭任何 VTL 嘅飛機嘅，係啦，只係你翻嚟嗰程咧，你去搭 VTL 嘅飛機嘅啫。原來係咁。咁所以大家小心啲，如果你 book 機票嘅時候咧，
一定要睇清楚究竟嗰架翻嚟新加坡嘅飛機係唔係 VTL。因為搭錯好大鑊㗎啦。搭錯咗呢，你呢應該係要隔離。係啦，就好大鑊真係。係啦，同埋如果大家去歐洲嘅時候小心啲，如果你係去咗其他一啲唔係 VTL 嘅 country 嘅話呢。你呢亦都可能翻嚟嘅時候要隔離嘅。所以如果你去旅行嘅話，就一定要遵守到規矩，就唔好話突然間去完法國啊，就去一啲未同新加坡合作嘅國家咁樣嘅。係啦。咁所以即係譬如你去完法國之後，你唔好走去冰島啊咁樣啲地方呢，因為佢唔係 VTL country 啊嘛。咁你去完翻嚟呢，可能你去到冰島你唔使做 PCR test 係咪？以為冇事啦，係啦。但係翻嚟嘅時候呢，如果新加坡政府見到你有呢個印嘅話呢，咁你就又要隔離㗎，係啦，咁所以大家真係小心啲 plan 好你嘅行程，做足功課，你先好去呢個 VTL travel。冇錯。好啦，除此之外呢，仲有一樣嘢呢要提醒大家嘅呢，就係呢個 VTL 嘅飛機呢，其實呢就唔係日日有嘅。所以係特定日子先會有嘅係嘛？係啦，航班。咁我假設大家都搭新航嘅話呢，其實佢有個網呢係可以睇嗰啲VTL 嘅飛機嘅時間嘅。好啦，咁譬如係法國嘅話呢，喺10月31號之後呢，佢係逢星期1、3、5同埋星期日呢，先會有一個 VTL 嘅飛機嘅啫。咁如果你想星期二翻嚟嘅話，即係去完法國，你想星期二翻嚟嘅話呢，係翻唔到嚟嘅，唔好意思。係啦，咁雖然可能有飛機翻嚟，但係嗰架飛機呢就唔係 VTL 嘅飛機。明白。咁你都係要隔離嘅啫。所以都係要好小心啦。買嗰陣時，如果大家真係好想喺星期二翻嚟，或者係星期四翻嚟咁樣呢，因為法國冇個 VTL 嘅飛機啊嘛，係咪？咁大家其實可以去德國嘅，去德國再搭。即係你係由法國去德國，然後再喺德國搭翻嚟。係啦，如果大家真係好趕時間，真係好需要喺星期二翻嚟嘅話呢，你就可以去德國搭飛機啦。因為德國嘅法蘭克福呢，其實係每一日呢都有 VTL 嘅飛機嘅。明白。但係呢，其實 VTL 嘅飛機呢，每日呢都係得一個時間有嘅啫。係啦，咁所以呢，大家真係要好小心啲 book 啊，係啦，唔好嘥咗啲機票錢。冇錯。咁今日呢條片呢就到呢度完啦。咁如果大家想去邊度旅行嘅話，都可以 comment 話俾你知嘅，因為 under 呢個 VTL 咧真係好多旅遊熱點啊。我諗好多人都已經急不及待想去旅行㗎啦，係咪先？因為都忍咗差唔多2年啦。咁大家如果想去邊度旅行嘅話，都可以 comment 話俾你知嘅。同埋我哋都可能漏咗啲重要嘅 information 咧，係冇講出嚟。咁如果我哋真係漏咗嘅話，咁麻煩大家咧都可以喺下面補充翻嘅。係啦。最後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影片嘅，記得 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